加入我哋嘅話，14,300蚊獎金係可以提供埋電子支付嘅服務啦。暫時嚟講咧都係零手續費嘅。加入我哋車隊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有新人獎。咁個租金係950蚊嘅，做滿20日咧。第21日咧係免租嘅，額外仲會多600蚊嘅獎金嘅。我950蚊再加600蚊，每個月係有1550蚊，為期6個月。你做多3個月，咁就會有2500蚊。做滿1年再多2500蚊，能夠喺嗰年裡面嚟講冇意外嘅話咧，俾3000蚊安全獎俾你㗎。嗰條數都唔少嘅。除咗一個免費考牌嘅 training 之外，再加呢個獎金。時薪制嘅司機啦，我想搏命嘅，我啲時間多啲嘅，我踩足嘅。咁你咪可能我想今日係租車嘅。如果你時薪嘅車長，你接個 order 咧，嗰啲錢咧全部都係歸公司嘅，即係介紹費，每一個5000蚊。10個你袋5萬㗎咯喎！我哋係真係想要一啲優質嘅司機，大家都係想做好呢個的士業嘅。